Speed SMP 呢一個 server 一直以嚟都令到我受咗極之大嘅侮辱，無論係被呢個 server 最強嘅 PVP 玩家威脅，又或者係直接空降100幾架嘅 TNT 礦車炸到我粉身碎骨，呢啲種種因素都令到我俾人笑做最渣嘅玩家，甚至我嘅隊友都嫌棄我。所以我發誓呢一季我會攞返我所有失去咗嘅聲譽，並且將擋喺我面前嘅敵人一一擊破。而 Speed SMP 嘅 Season 3亦都正式喺2025年嘅8月24號開啟。今次嘅 Speed SMP 會分成2 team，每 team 則會有7個 member。我自己就屬於 Team B， 隊友分別為 Raku、Charlie、YYK、Potter、Marcus 同埋 Amoeba。我哋呢一隊多嘅係聰明嘅人，但可惜嘅係除咗我同 YYK 之外，我哋嘅戰鬥能力基本上為零。其實 MVC 呢件事係好dumb啊，因為如果你連自己保護自己嘅能力都冇嘅話呢，你就好似呢個人咁樣俾人用沙埋死啊！而隔離隊則有幾位識打 PVP 但唔多嘅人，我講笑啫，但係佢哋有一個又可以湊仔又可以打交嘅 FK 豆，打交勁佢就固然㗎啦，而湊仔嗰方面，你睇翻 FK 條片就會知㗎啦。而正正就係因為我哋 PVP 能力不足，令我哋由一開始就處於一個劣勢嘅局面，呢個亦都意味住呢一個 season 絕對唔容易。而為咗應對呢一個方面，我唔單止大大提升咗我喺 Minecraft 嘅方面嘅知識，例如點樣喺最短嘅時間內變得超 stack， 又或者係 PVP 實力方面嘅提升，又或者係一打多情況下嘅經驗。即係你睇我淨係 Mining 練習裡面嘅人數先，即係練到我自己都覺得自己有啲黐線。OK， 我哋翻正題。另一方面，我都定下咗3個需要完成嘅目標，要去證明我係最強嘅玩家。係咁，就等我哋呢個 Speed SMP 嘅故事正式開始。咁一開始固然係最經典嘅挖木、揾嘢食、挖鐵，然後再挖成套附魔裝啦。咁跟住我到底要做啲咩呢？就等我喺呢度引入我第一個計劃 Mace。In case 如果你唔知道嘅話 Minecraft's strongest weapon. Most powerful melee item. 即係總之你 get 到一個重點啦。而 Mace 亦都係我喺 Minecraft 裏面玩得最好嘅武器。有興趣睇我玩 Mace 嘅，可以歡迎睇下呢2條影片。翻返嚟呢一邊，為咗盡快攞到 Mace， 我就用 PyChart 去好快揾到個 Trial Chamber。喺等待 Raku 嚟同我一齊打嘅時候呢，我就首先打普通嘅關卡先，咁亦都係非常順利咁攞到 Ominous Bottle。好dumb嘅我以為冇可能會喺第一個 Trial Chamber 就中到 Mace， 但係點知好快就居然出咗 Mace， 以至到我冇錄到任何 footage。我而家都真係覺得好dumb。Anyway， 攞到 Mace 亦都意味住我已經攞到我需要嘅5樣嘢其中之一。另一方面，同其他隊友匯合咗之後呢，我哋就開始起一個 underground 嘅 base。佢由咁嘅樣變成咗咁樣，跟住呢，再由咁樣變成咁樣。起完 base 之後，我亦都上咗地面揾咗幾隻 turtle，breed 咗佢哋之後攞咗佢哋啲蛋，以至到我可以盡快起一個 turtle farm 去攞 turtle shell。你問我點解會想整神龜藥水？因為真係好重要。呢啲低血嘅情況下，你只係需要一支神龜藥水，再加少少食物，你就基本上可以回復晒你所有嘅血量。除咗我哋 base 嘅員工，都意味着我已經齊咗我5樣嘢需要裡面嘅3樣。伴隨着我哋 base 嘅完成 ，Speed SMP Day 1正式完結。嚟到第2日，正正就係我哋 Speed SMP 地獄開放嘅日子，意味住我哋終於可以獲得 Netherite， 而去升級我哋嘅武器同埋裝備。我哋隊伍之間嘅合作令我哋好快咁攞到 Bastion 裡面嘅黃金 Fortress 嘅 Nether Wart， 仲有攞嚟釀藥水嘅 Blaze Rock。雖然我哋大部分嘅隊員都入咗去 Nether 攞物資，然而我哋有一個隊員正喺度進行緊對面 team 冇可能會想象得到嘅工作。呢個就係 Mob Switch， 只係需要 activate 呢一個 machine 就會 spawn 一大堆嘅 Warden 出嚟。當 Warden 嘅數量達到 Entity Limit， 成個 server 嘅 Natural Mob 將會全部 spawn 唔到出嚟，咁就會令到大部分嘅 Mob Farm， 例如 Creeper Farm、
Go Farm 呢啲全部唔 work，咁樣我哋就可以壟斷到呢一個 server 大部分嘅物資。但係呢個計劃同時亦都係一把雙刃劍。首先，Deep Water 會令到個 server 超級力，而我打交嘅 style 不嬲都係以 quick drop 為主，所以如果我哋陷入任何嘅戰鬥裡面，我隨時無法保護自己同埋我嘅隊友。而另一方面，因為個 server 只係進行咗第二日，咁所以我哋嘅資源都未算係去到好多。一旦如果我哋用完就冇晒，所以其實呢個基本上係一個雙敵1000自損800嘅做法。不過呢個時候，Amoeba 已經 set up 晒所有嘅嘢，咁所以最終我哋都係決定開啟呢一部 machine。自此過咗3個鐘之後，無論係 friendly mob 定係 hostile mob，全部都冇可能喺呢個 server 度 spawn 得到出嚟。第3日喺我同 Marcus 打緊 Trial Chamber 之際，我收到咗一個我最唔想見到嘅 message。利用住 PyChart 同埋 Ominous Bottle，FKW 成功咁揾到我哋 base 大概嘅位置，並且準備殺入嚟我哋嘅 base。好明顯，一場戰爭係不能避免嘅。希望以人數取勝嘅我，就帶咗 Marcus 一齊埋伏喺 FKW lock out 嘅位置，然後等佢 lock on 嘅時候突襲佢。我好卡。你係搞笑㗎？呢場戰鬥嘅結果係一塌糊塗，唔單止係我嘅隊友雙雙殞命，連我自己條命都爭啲搭埋入去。冇辦法，為咗唔俾隔離 team 用我哋嘅 base，仲有自己嘅人身安全，我決定親手燒咗我辛辛苦苦起嘅 base。或者其實呢一場戰鬥我哋一早就已經輸咗。第一，我哋嘅 team 睇落非常團結，但係其實一早已經有分崩離散嘅跡象。Amoeba 住咗喺好遠嘅地方，以去避免人哋揾到個 mob speech。而 Rago、Cotta 同埋 Marcus 上線係少之又少，而 Charlie 則係 I'm a lover, not a fighter。再一次體驗到失敗嘅我，唔係好知道應該下一步點做，於是我就 lock out 咗呢一個 server。第4日一覺醒嚟，我就分別俾 YYK 同埋 Cotta 叫咗去刺殺阿榮同埋符碌。
但係其實呢兩個刺殺我都唔明佢背後嘅原因。首先，佢哋兩個對我哋嘅 team 根本冇威脅性，咁就更加冇理由要無端端打死佢哋。問佢哋點解，得到嘅回覆仲要係唔知啊，唔理啦，你殺咗啦。察覺到我哋嘅 team 有啲唔對路嘅我，就決定向另一個人尋求幫助。FKW 嘅厲害，之前都已經講咗。若果有辦法說服到佢加入我，咁我哋兩個必定可以稱霸到呢一個 server。於是我就約咗佢喺一個島度見面。Basically，我今日揾你就係即係你知啦，尋日我哋打交啊嘛。跟住我都知你呢排喺你個 team 並過得並不太順利啦。然後如果你唔知嘅話，我今朝被逼懟咗你兩個隊友。被逼啊！係啊，我呢兩日開始，我發覺呢個 team 冇我想象中咁好，咁所以我會希望即係嗱，你又喺你個 team 過得唔好，我又喺我個 team 過得唔好，咁我問下你會唔會想我哋私人 group，我哋兩個 group 一個 secret 嘅 group，我會希望你即係加入我咯，而去即係點講呢？唔使再 support 喺呢兩個 team 咯。你如果 join 我可以，係啊，我可以俾 gear 嗰啲你嘅。雖然係一個好嘅建議，但係容我拒絕。 No， 點解呢？純粹係兩個人太 OP 咯。其實我覺得未必佢哋當把喎，未必喎。佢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秘密，我唔講得出嚟。但係我哋兩個其實未必打得贏佢哋，我會咁講，真嘅呢個。因為佢哋每個人都有佢哋自己 secret 嘅 plan，而我係唔係好知佢哋。咁 end fight 啫，咁 end fight 就要我哋兩個打晒所有人咁樣。我哋而家扮住先，即係嗱，我陣間我會扮打你，但係我唔會殺死你。佢哋亦都冇可能殺得死你。OK， 即係你明啦。我會打你啲隊友，但係我亦都會扮打你，但係我唔會打死你咯。喺 end fight 我哋可以認真打一場先，你咁樣太快認輸唔係咁好。我哋 final battle 再諗下。唔係認輸呢樣嘢係我係唔係好中意起，我而家係唔係好中意起我個 team，同埋今朝成個 base 差唔多都係我即係第一個 base 啦，即係你啱啱尋晚 grief 嗰個啦，有一半係我整嘅，而其他人係唔知去晒邊嘅。你呢個新 base 好多嘢都係我整嘅，例如個村民繁殖機啊、交易綠寶石嗰啲咁樣，呢個基本上全部都係我整嘅。我覺得係即係我付出喺呢個 team 係多過佢哋好多咯，所以我覺得呢個 team 唔係咁啱我，所以我會想你 join 我去幫我一齊搞掂佢哋，我又可以幫你搞掂佢哋咁樣咯。唔怕同你講埋Raku 同埋 YYK 佢哋係有 secret plan， 但我唔係好知係咩嚟嘅。嗯哼，係，所以係咯，你會唔會想 join 落我個 team 度啊？你嗰邊係你覺得你個 team 唔係咁好，對你唔係咁好，可能付出咁好似好少咁樣。但係我嗰邊咧，雖然佢哋付出都唔係好多，甚至可能反過嚟暴露翻個 base。可能有啲反效果添，但係我覺得我未話到討厭佢哋，唔係討厭嘅，係想離開佢哋個 team 咁樣，想離開呢個 team 咁樣。OK， 我唔會逼你 join 我個 team 嘅。好，咁我哋分散先。好 ，OK。好，我收住先呢度。OK， 呢個建議啊，算係。好。就係咁，我嘅愛意再一次俾人拒絕咗。於是，我決定將目標放咗喺近在眼前嘅中介之戰先。呢個亦都係我想達到嘅目標其中之一，攞到呢一個 server 唯一嘅龍蛋。MV 亦都宣布咗當日嘅下晝4點可以開放中介俾玩家進入。我哋 team 嘅人因為怕死嘅緣故，所以淨係派咗我同 Cotta 進入中介，去搜集 Shulker 同埋 Elytra 呢一啲嘅重要物品。等咗好耐，對面 team 都冇人進入 portal， 於是我哋決定做打頭陣嗰一個。邊有 Ender Chest 啊？你啦，我
哋整套嘢之後跟我行啦，得分奪秒嚟啊！我得我得，要 cut 啲機步， OK nice。呢個哇！快啲 perch 啦死龍！佢哋入嚟啊！佢哋入嚟啊！shit！佢入嚟，我好驚啊！好驚！快啲啦！佢去 perch 中間啦！佢你離遠啲啊！試下如果佢未 perch 嘅時候，你離遠啲之後佢會 perch 快啲嘅。我都可以鑑生肥死佢。但佢哋唔入嚟咩？你啲嘢都未，佢啲嘢都冇晒，點入嚟？但 FK 執啲嘢有啊嘛。我 set 咗我哋 base 啊，我穿埋個床。射佢啊！我準備 trap portal。你知我哋打呢個速勁慢啊！如果拎床，龍蛋，快啲！喺邊啊？龍蛋。我撳咗右鍵，我未睇。OK， 我見到。我有稿。你過啦。OK，nice。OK nice。唔好打副羅啦，唔打副羅。唔打佢啦。唔好打佢啦。誒，佢哋入嚟啦！佢哋入嚟。FK 入嚟啊！佢同我哋打，我好痛佢尾。個尾數痛，我走先。波提如果可以，你過嚟呢邊。呢度有 portal，我哋可以過去 outer 啦。我走緊。可能要走先，嘛？如果係嘅話，翻嚟去啦。我走先啦，我又翻去先。入 portal 啦咁。我走先。FK 而家睇落似做緊啲咩啊？佢啱啱入咗去，佢啱啱響嗰個叫咩咯？有冇追你哋啊佢？佢有追住我打咯。OK， 呢個時候你可能會諗緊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原來啊，佢哋呢班傻仔一個臨打 M 輝嘅時候去咗廁所，而其他人因為冇 FK 得喺度嘅緣故唔敢入嚟。阿榮卡達唔該你哋醒少少，入嚟拖住我哋先都好啊。不過點都好，我最尾都係攞到我心心念念嘅龍蛋，仲有 Elytra 同一大堆 Shulker。我諗呢一個嘅中介之戰可以講係完美結束。第5日由於真係太過和平，所以我哋 skip 咗佢啦。第6日嘅時候，個個都有把握縮波打嘅時間，爭取喺最尾嘅幾個小時裏面龍好晒所有裝。而我自己呢幾日來亦都喺 Trial Chamber 裏面打咗好多嘅附魔金蘋果，並且喺重生點附近設下咗3個大大小小嘅 card trap， 並且整咗一大堆嘅 escape tunnel， 用一啲嘅 fishing rod teleporter。雖然好遺憾咁失敗咗，因為個 server render distance。不過去到呢度，我所有需要嘅嘢我都已經攞齊晒啦，並且我應該亦都好輕鬆咁完成咗下一個成就，即係 Oh my God！你睇下呢個人嘅 Ender Chest 先。而另外我亦都係唯一2個裡面嘅其中一個喺呢次 SMP 裏面冇死過嘅人。經過呢6日之後，我亦都 feel 到呢個 server 嘅人終於開始重視我。咁既然而家我所有嘅目標都達成咗，唯一剩低嘅就係盡我能力贏咗呢個 Speed SMP 去。當我仲沉浸喺喜悅嘅當中，突然間一句改變晒成個戰局。佢可唔可以復活啊？我冇敗筆機會啊！啱啊！唔好睇一嚿嘢，一嚿嘢就係得啲會打喺度打人。嗱，我冇意見嘅，其實就
即係 AFK 得喺度咧，我哋係多咗條命咁解嘅啫。有冇人反對？我冇反對。喺 FKW 嘅請求下，我嘅隊友 YYK 出於不知名嘅原因，選擇贊成復活 FKW。而我呢個時候 voice chat 亦都面臨住一個 bug，令到我聽到對方講嘢，但係自己講唔到嘢。喺好多問題同埋壓力一下子飄上我個腦，令到我冇辦法冷靜落嚟去專注。於是乎，悲劇發生咗。錯啊！唉，好慘啊 ！YYK 高拼，所以要慢慢放。冇計啊！得，大家對唔住啊，依風。呢次嘅 Speed SMP 雖然我成為咗最強嘅玩家，但係亦都讓我意識到，當你嘅隊友一早已經背叛咗你，無論你裝備有幾 stack，又或者你 PVP 有幾強，一切都係徒然無功。如果你中意呢一條片，記得去 like 同 subscribe，仲有去睇下我其他嘅影片。我哋下一條片見，拜。